迎大家收睇今集嘅名人廣場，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卓卓。今集嘅題目咧非常之引人入勝嘅，就係呢一個風流無罪，外遇有理啊！咁另外一個最令我高興嘅咧，就係請到陶傑先生，人稱係才子嘅陶傑先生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嘅。咁樣講開風流啦，風流才子，風流才子咁。風流才子咧，你就不斷地積極去否認啊！咁風流你又點睇咧？既然冇否認我唔係才子，咁當然我都唔係風流啦，係嘛？咁啊呢個首先就同我冇關啦。近世嚟講，由於八卦周刊咩都好，就將風流嘅 definition，將佢定義純粹係局限於呢個情啊、慾啊呢啲咁嘅嘢。當然情慾係其中一部分，係嘛？好多嘅以往嘅才子呢，佢除咗佢嘅行為係好喺個歷史上係留低一個印記之後咧，關於佢嗰啲私隱啊、啲情事都變咗個 legend 嘅，係一啲從來冇需要去證實，但係後世咧係議論或者係猜度，咁都係一種風流。咁但係傳媒又的確係有好多影到陶傑先生你啦，咁有啲風流嘅日事嘅，咁但係你又點樣去呢個呢，我諗你係指大約5年前呢個《東周刊》個封面啦，又話我喺城大隔離冇附近嗰啲九龍塘時鐘別墅出現啦，同一名女子嘅開房啦。首先呢件事呢，就完全係虛構嘅，係冇咁嘅事。因為當晚呢，我係載住一個 Tomboy 嘅同事。咁咧，當時咧係有狗仔隊係跟住我。呢一個狗仔隊柯打嘅呢個八卦周刊嘅總編輯咧，以前係我喺東方嘅同事。後來咧大家都離開咗咧，就於是呢位仁兄就去咗一個周刊，於是咧佢就有少少公報私仇。其實我唔識，我同佢唔熟，就開 file 就揾人去跟蹤。咁啊跟到跟咗2個禮拜都冇嘢。咁最終我接咗呢個 Tomboy 嘅同事，係嘛？咁左兜右兜呢，後來就呢個Tomboy 女仔就條氣好唔順，叫我停車。一停車佢就落車去同嗰個狗仔隊理論，都好好笑。咁佢咪後來就夾硬揼話我喺嗰啲酒店裏邊點啊，用廁紙包頭啊呢啲啦。廁紙包頭有冇影到張相啊？Journalism 最重要係要 based on facts and evidence。如果你話冇事實冇 evidence 去作話，你琴晚去援交去出嚟去做性工作者，咁樣係好不道德。我唔會咁講。係啦，大家觀眾聽到啦嚇，陶傑先生係否認佢係風流嘅。咁換個角度，你又點睇婚外情咧？咁你覺得男人啦包二奶呢樣嘢係咪都有分話有冇咁樣嘅條件去包二奶咧？I don't like this term。一講到一包二奶，就係指嗰啲呢，聯想到喺香港開貨櫃車司機、小巴司機，低收入層次，但係佢呢又要呢，要學人風流，學嗰啲才子風流，踩2轉就中意喺東莞嗰度揾個骨揼骨妹揼揼下呢，日久生情，覺得佢好平，最重要係好平啊！咁如果咁講，係咪即係才子咧？多數才子先至會有呢個婚外情。唔止係才子，就應該係凡係從事感性事業有關嘅人，係嘛？你都係喎，陶先生。都有可能，或者好 likely 會有呢啲咁嘅所謂，係嘛？呢個呢係佢自己不能夠控制嘅，係嘛？同埋所以一啲女仔你要嫁一個畫家啊、詩人啊，你要評估你自己個 risk。你同嫁一個呢會計師唔同，你冇可能揾到一個做會計師，係嘛？或者做工程師，但係又好有口才、好有想像力、天馬行空，講嘢呢好多笑話、好多情話，冧到你日日寫首情詩俾你，冧到你鼻大，一生呢只係對住你。咁我都知陶先生你咧，對於呢樣嘢都有一個幾特別嘅睇法，就係你覺得男人咧出去逢場作興就好平常嘅啫，咁最緊要就識得返屋企。咁女人學你話齋啦，最緊要就係唔好睇得太重啦，將呢件事。咁其實女人啊而家現代社會嘅女人係咪對於佢自己嘅老公出邊另外有一啲情人咧，佢係只能夠啞忍呢？所以呢，有一啲一見到嗰個丈夫。特別係喺你拍緊拖嘅時候，當然呢個就唔得嘅，因為拍拖你都係18歲、21歲嗰陣時，冇一個女仔照下塊鏡，我又咁靚，我又咁後生，點解我要湊佢呢？
係嘛？我有咁多嘅本錢，但係到你38歲到你48歲嘅時候咧，已經咧係詐睇唔到啦，詐唔知。咁其實我相信啦，聽到呢度啦，其實愛情都冇分話分內分外咁嘅，只要大家愛得開心嘅話，咁何樂而不為咧？咁再次好高興請到陶傑先生今日上嚟咁接受我哋嘅訪問嘅。